而家帶嚟由邱艷主持嘅共融系列藝想大世界。今日佢會帶大家認識唐氏舞蹈團。藝想大世界主持邱艷。歡迎收聽今日嘅藝想大世界。咁啊，同邱艷坐埋一齊嘅呢，就係有4位唐氏舞蹈團嘅朋友啊。咁呢，就係包括有團長啦，就係歐瑞冰女士。咁佢仔仔就係官文啦。咁呢，我就叫佢做官文同埋杜太啦。歡迎兩位先。好。咁啊，仲有呢，就係另外一位團員陳奕之，仲有佢媽媽吳超英女士嘅，亦都歡迎兩位。唐氏舞蹈團喺1995年成立，希望發揮唐氏綜合症人士嘅舞蹈潛能，豐富佢哋嘅生活。舞蹈團現時由24位團員組成，每星期排練一次。專業嘅導師會按照團員嘅能力編排舞步同埋練習新曲，而舞蹈團團長嘅職務係義工性質，由家長每2年輪選擔任。為咗提升團員嘅自信同埋成就感，舞團亦都積極安排團員表演嘅機會。過去舞蹈團曾經參與屯門區展能運動會2017-18、2024第2屆香港國際共融舞蹈節為全人健康而舞、國際白象日共融嘉年華2025、澳門唐心怡123關注身心障礙者社區推廣日2025，以及今年3月去到廣州出席關愛唐氏綜合症共築和諧社會嘅交流活動。咁啊，好啦，不如咧就請杜太，而家係團長啊嘛，咁請你介紹一下先啦。呢一個唐氏舞蹈團啊，成立嘅原因啦，同埋你覺得跳舞對於唐氏寶寶有咩好處嘅咧？成立嘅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好耐噶啦，95年啦，係啊，95年噶啦吓。我自己入團咧就大約20年嘅啫，有啲仲前過我嘅。對於佢哋嚟講咧，俾佢哋認識多啲自己唐氏寶寶，一齊跳舞，同埋佢哋好中意嗰種跳舞嘅感覺啊！佢哋好開心噶吓，即係其實佢哋兩個好處啦。我聽落一個就係識多啲朋友啦，自己啲朋友仔啦。第二就係本身都中意跳舞嘅。其實我都睇過有啲講法咧，就話唐氏寶寶嘅身體都會衰退得比較快，所以枕住有活動都會對健康好嘅。哦，係啊，其實佢哋都應該係咁樣嘅，我哋覺得。咁其實咧，有咩人教咧？導師係咪專業導師嚟㗎？我哋通常都會俾導師認識佢哋多啲，係啦，將佢哋有啲慢啲、有啲快啲嗰啲導師咧，就會好用心去幫佢哋編排啲舞俾佢哋做嘅，係嚇。其實好好嘅，我覺得係咁啊！嗱，咁多年啦，你話你大概20年前就帶阿冠文加入呢個舞蹈團啦。點樣發現冠文佢中意跳舞嘅咧？因為佢中意啲音樂啊，佢聽到音樂咧，佢個人咧就會好開心，就會喐噶嚇，所以好自然咧，佢係自己都好開心去跳舞，冇任何唔中意嘅嘢。係啊，咁所以就見到橫掂佢聽見音樂都中意喐啦，不如就帶佢去舞蹈團啦，俾你試下嚇。係咁啊，冠文，你點解咁中意跳舞咧嚇？我中意跳舞係好啊，跳舞係好，係俾觀眾俾人哋睇啊，俾啲觀眾睇啊，佢話係。咁但係跳舞成日要練噶嘛，你唔怕辛苦嘅？唔怕辛苦，笑到完全係見牙唔見眼嗰種。你最中意郭富城喎？點解嘅？我又想聽首歌，因為佢會好中意聽郭富城嗰首歌，同埋佢中意嘅郭富城嗰啲音樂會好勁咧，佢就會跳咯嚇。係啊，有埋親筆簽名喎，係咪啊？親筆簽名都有啊，佢有啊，係啊，好中意見到，一講起就笑到見牙唔見眼。好啦，不如都問下奕之先啦。咁啊，陳太，其實阿奕之當初又係點樣嘅機緣加入呢一個舞蹈團嘅咧？當然咧就會方面咧，應該係申請到筆錢做一個大型嘅表演，咁就即係佢主要係舞蹈團咧，咁
舞蹈團本身當時唔係咁多人嘅，咁啊佢需要即係睇下有其他人有冇興趣加入呢個表演啦，咁咪同阿易之即係報名啊參加個表演。嗰個表演完咗之後咧，個舞蹈團亦都即係順便問下有冇興趣加入舞蹈團啊，咁當然啦，玩開一齊玩啦。咁但係聽落似乎嗱，講真，我覺得你哋都錫細路仔嘅。如果佢哋唔中意嘅嘢，唔會逼佢噶嘛。咁所以其實易之都真係中意跳舞噶，係咪啊？唔係話單純就係跳舞咯，亦都有譬如中意游水啊、畫畫咁啊。畫畫就幾乎日日都畫嘅。哇！所以我對運動都好着重，運動係好着重健康。係着重運動、着重健康係好事嚟嘅。咁所以其實聽落易之係點啊？動靜皆宜嘅喎，又畫畫又跳舞，今朝仲去行山，都好犀利啊嚇！咁好啦，問翻先，咁易之跳舞就要記好多好多唔同嘅動作啦，要記舞步啦，點樣記得住嘅咧嚇？咁啊，當初就話可能係有手腳要協調啦，咁啊有陣時就要淨係記隻手先。究竟你係隻左手定右手咧？你就先練咗隻左或者右手先。咁如果手得啦，咁就下一隻腳如何咯？咁究竟隻腳係要出隻左啊，定係出隻右咧？定係兩隻一齊出咧？咁就要睇當時嗰個導師點樣教佢哋啦。其實我想問翻兩位媽媽咧，睇住阿冠文同易之跳舞咧，會唔會即係都要幫手記一記舞步，翻屋企練嘅時候要幫手嘅咧嚇？都要嘅，係啊，我哋都要幫手記。教佢哋翻去練翻嘅，係啊，會嘅。咁所以其實係考晒全部人嘅記性嘅，定只係舞蹈員嘅？因為我哋啲家長喺度咧幫手錄嘅，錄咗翻去咧就俾我哋家長當時就會拍片咯，係，咁所以就翻去就大家可以一齊跟住條片就去練啦。咁嗱，即係喺度咧都要提一提咧，知道阿冠文都曾經中過風啊，係嘛？即係前年就中風嘅。咁之後嗰個情況係跳唔到舞嘅。當時阿杜太佢個中風完之後，啱啱嘅時候活動能力係點㗎？活動能力咧就比較差啲嘅，但係咧好在有啲舞蹈團嗰啲朋友咧一齊錄音咧就叫佢努力加油，係啦，所以佢睇到咧佢自己都好開心，自己就可以俾個力量佢，佢就叫佢你努力加油，可以翻去舞蹈團嘅啦，咁樣係啊，所以好開心㗎嚇。係，咁而且咧好犀利嘅就係即係最初都係半身不遂啦，最初中風完5個月就已經大致上可以回復翻自己行動嘅能力，呢樣嘢係咪都同舞蹈團有啲關係咧嚇？會㗎，真係俾到啲力量佢㗎，係啊。嗰段時間其實阿冠文你係咪成日睇片睇啲朋友跳舞，跟住都好想跳翻㗎？冠文，你中風嗰段時間咧，係咪成日都要睇片啦？睇住你啲朋友跳舞㗎？係啊，以前睇過喎。係一路睇嘅。係啊。咁仲會嗱，媽媽話朋友錄音支持你啦。你休息嘅時候，即係中咗風冇辦法跳舞嘅時候，你點樣睇翻你啲朋友支持翻佢哋跳舞？俾心機練，俾心機練，叫佢哋俾心機練。係啊，下次我努力堅持嘅喎。我哋佢會努力，係啊，你加油嚇！參加咗演出嘅喎。哦，即係努力加油要去演出嘅。係啊。咁其實我想問翻咧，阿杜太、阿冠文喺嗰段休養期間咧，即係除咗睇片啦，即係支持翻舞蹈團之外，其實你覺得佢想跳翻舞嗰樣嘢，對於佢康復有冇幫助㗎？有幫助㗎，因為咧佢哋嘅動力咧係來自咧舞蹈團嗰啲會員啊。好多時咧有啲 WhatsApp 俾佢啊，叫佢加油啊、努力啊咁樣嘅。AB 嘅組都會係鼓勵佢，多啲跳舞，身體好嘅。係，我相信易之都有不停咁鼓勵，係咪咧？藝想大世界，主持邱艷。咁好啦，問翻阿陳太啊，即係嗱，你都講咗話，易之都跳咗20年啦，呢個大概啦嚇，呢一個舞蹈團，其實20年嚟你都要即係
陪住去睇練習啦，喺屋企有時又要睇下佢點樣練啦。頭先有講到要幫手睇，佢反而係冇睇住我練習㗎。係咩？因為喺廚房成日煮嘢啊嘛，三餐都係喺廚房度煮嘢，所以我係會係自己練習就會多咯。係佢講嘅嘢都啱嘅。最初細啲嘅時候，當然係要跟出跟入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嗰個能力都幾好嘅。咁所以到上下我係唔需要跟佢出入嘅。佢係自己去舞蹈團，自己翻嚟嘅練習嘅。咁佢咧就因為我冇去跟佢咧，不過就算我哋一齊跟咧，都係當值嗰個家長入去睇住佢哋跳舞嘅啫。咁其他家長啊，一係就自己點樣打發時間，一係就自己大家傾下啦咁。所以就家長如果係話記咧，都係靠話睇翻啲片啊咁去記。我冇佢咁好記性嘅喺呢方面。咁我亦都冇咁多嘅即係跳舞嘅細胞嘅。咁佢自己搞掂嘅。喺我嚟講，佢完全係自己搞掂，我冇辦法跟得到佢。如果有啲家長當時佢俾片咧，我多數就喺佢個手機度轉過嚟我自己度，係用我自己嘅手機去自己練習咯。所以係唔使佢幫我手嘅。聽得出易之係一個對自己都頗有要求嘅人嚟嘅。咁但係陳太，你覺得作為家長啦，你自己喺參與呢個舞蹈團或者係即係陪伴阿易之去嘅呢個過程裏頭，你又有啲咩得着咧？都可以話幾方面嘅。一方面睇住即係乜原來佢識呢樣嘢㗎。咩原來佢得㗎咁，即係當話了解佢嘅能力多咗，從而亦都睇出話，其實咧唐氏嘅人咧，其實佢哋多啲活動、多啲訓練咧，佢哋嗰個能力係可以即係擴展嘅，就唔係話好似我哋最初佢出世嘅時候，我哋想象之中話佢冇乜能力啊。另外一方面，即係如果喺自己方面咧就。近年我真係完全冇帶佢去，自己去嘛。除咗我要當值同埋開會啦，咁喺我自己方面，我就反而話有一段時間係可以自己做翻啲家務啊，做翻其他嘢。咁但係如果即係當初逗留喺度嘅時候咧，咁就同家長之間嘅溝通係多咗啊，傾偈多咗啊，亦都知道話某啲人經過啲某一啲事啊，咁即係喺同路人上面嚟講係。多咗啲資訊啦，係咁杜太咧，你又即係當初甚至係即係只係一個成員啦，到而家你都做埋團長啦，你又覺得有啲咩吸引你願意去孭起更多嘅責任喺裏頭？肯定係有啲嘢好嘅，對你嚟講，可以同其他家長溝通。學阿陳太話齋，大家都係同路人，大家可以互相扶持，互相鼓勵。呢個好緊要啊！係冇錯，好過自己一個人孭嘅，真係。咁好啦，講翻啦，其實你哋咧，即係除咗話，大家聽住，呢個舞蹈團會唔會就係大家自己喺度為玩嘅咋？唔係㗎，人哋有演出㗎，而且有唔少嘅演出機會，甚至曾經即係衝出過香港嘅，去過廣州啦，去過新加坡啦，去過台灣啦，去過唔同嘅地方嗰度有演出。想問下兩位舞蹈員先啦，去演出有冇壓力？緊唔緊張？當時咧就只係話將你自己所學嘅嘢俾觀眾睇到，就覺得其實自己沒有緊張啊，冇緊張嘅。官民有冇緊張噶？冇。點解嘅咧？對住咁多人望住你，最緊要大家開心，最緊要大家開心，勁啊吓！其實對於家長嚟講咧，可以有啲咁嘅機會咧，你哋覺得？對於兩個我都唔可以叫小朋友啦。對於佢哋兩個嚟講，有啲咩嘅好處咧？俾佢哋多啲俾人哋認識到，佢哋係可以做到嘅。好多嘢佢哋都可以做到。即係學阿陳太話齋，有啲嘢自己做媽媽都未必諗到佢會得。更何況外邊嘅人係呢樣係嘅。咁但係出去演出嘅時候，聽到嗰啲大家俾嘅意見咧，有冇啲咩到而家都仲好記得㗎？有好多人都讚賞佢哋，話佢哋記台詞啲舞步仲記得好過我哋。我哋自己一個正常人，自己去記嘅，咁未必記得咁好。佢哋嗰啲咧去練咧，佢哋記得好好，我哋都好開心。其實做家長係陳太有冇都記得有啲場景咧演出完，大家同你講嘅嘢啊？
一時之間又好似又唔係好諗得起係嘛？諗得起係咁啊！嗱，點解會邀請唐氏舞蹈團咧？就因為佢哋早前咧就有一個演出啦，就喺8月初嘅，咁就係一個叫做尋回快樂的力量。其實呢一個演出咧，阿杜太個內容係講咩㗎？點樣去揾翻呢個快樂的力量啊？佢係為之係講一個失去笑聲嘅世界，一群唔同嘅朋友一齊去揾一啲快樂嘅旅程，以佢哋嘅勇敢迎接挑戰，以舞蹈喚醒幸福嚟跌做呢個主題。係，所以就要尋回快樂的力量啦。冇錯。咁你哋喺成個排練過程中又揾唔揾到快樂咧？又快唔快樂咧？冠文，我覺得快樂嘅，係覺得快樂嘅。亦知又覺得快唔快樂咧？排練嘅過程，排練嘅時候就都有快樂嘅時候，但係咧有陣時就係要自己磨練咯。所以又唔快樂有一啲可能佢係快樂，又可以係辛苦嘅地方。係講得非常。兩樣都有嘅。兩樣都有嘅，冇錯。但係咧就辛苦完咧個快樂就會嚟噶啦。咁啊好啦，嗱今日咧介紹到呢度先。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即係去翻香港唐氏綜合症協會嗰度咧，就關注住呢個唐氏舞蹈團嚟緊嘅一啲發展啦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睇到佢哋嘅下一次演出嘅。咁今日就喺呢度就唔該晒咁多位嚟我哋呢度接受訪問啦，唔該晒你哋。好多謝。係唔該。